早前咧 Euro Beauty 咧就安排咗一位神秘嘉賓，去將客人買嘅 Home Salon Therapy Kit 送俾2位幸運兒。而我作為 Euro Beauty 嘅代言人，呢位神秘嘉賓當然係我啦。咁我一陣咧就會帶呢個 surprise 俾呢2位幸運兒噶啦。好緊張啊！唔知佢哋咩反應咧？呢度，門中。好緊張啊！咦 ？Hello， 我係呢個嘅 Euro Beauty 嘅特派員衛詩雅，你好。Hello，BB。Hello。之前咧你就買咗Home Salon 嘅 Therapy Kit， 我今日就特登嚟呢個送呢個 surprise 俾你嘅。多謝，恭喜晒 ！Hello， 入嚟先講啦。Hello， 阿 Ling， 你好啊，恭喜你啊！多謝。我想知點解你對呢個家居美療 concept 會有興趣嘅咧？因為平時要照顧屋企啦，同埋小朋友啦，咁基本上都冇時間去美容院嗰度做 facial 噶啦。咁啱上網見到啦呢個產品，咁見到幾好喎，喺屋企做又有喺美容院做 facial 嘅效果，咁好方便又唔使預約，咁咪諗住訂翻嚟試下咯。係啊，真係好方便嗬！你平時自己喺屋企敷就得啦。係啊。咁我想問你有咩皮膚問題要改善咧？我又覺得都好好啊！其實生完 BB 之後咧，皮膚真係差咗好多啊！咁好似成日都好攰咁啦，呢皮膚同埋咧，其實搽 cream 咧好似唔係好吸收咁啊！咁所以想揾啲比較滋潤啲皮膚嘅啲嘅產品咯。咁最好就可以瘦面啦，當然係。好緊要瘦面呢個真係，咁就啱啦！我哋呢個海藻冰極緊緻面膜就啱晒你啦。點解有2件嘅？其實好簡單嘅咋，點解有2件呢？就係因為你要將2件溝埋佢。首先 Step 1咧嘅面膜粉你要溝落 Step 2嘅精華液嗰度，跟住撈勻佢啦，就敷上面，口敷3mm 30分鐘之後搣翻個面膜落嚟，跟住就用溫水洗面，之後就搽翻 lotion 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唔阻你啦，打攪晒。多謝你啊！唔使客氣。可唔可以同我影張相先啊？當然可以啦。Euro Beauty 你嘅 Home Salon Therapy。